Lisa仔。我哋卒之嚟到呢個 waterfall，呢度就係、原來咧，我哋入到嚟，我哋行咗差唔多都有幾耐啊？半個鐘有。咁跟住呢度原來可以游水，我就唔知點解咁多人着住泳衣啦。知唔知啊？俾我俾大家睇。好多人喺嗰度玩緊。好 unfortunate 啊！係啊，咁你係咪想入去玩啫？係啊。你落去咯。嚇？同埋咧，就係話咧，life jacket 都有埋俾你。係啊，係啊，租啫嘛，你冇咩嘢，你喺呢度租啫嘛，冇所謂。係嘛？所以你真係帶泳衣同埋即係帶泳褲就得。呢啲香蕉嚟噶嘛？那條嘅板拿大。係啊，好矮㗎咋，你可以即刻摘㗎啦。大摘到咩？啊，仲要冇噴嗰啲防腐劑㗎喎，係真係應該有人摘咗，不過我哋呢度冇掂。係啊，一陣間可能真係唔係 banana。唔係 banana 嚟呢個，係真係 banana 嚟嘅。唔會有毒㗎。而家咁青色咧係唔係冇毒嘅？你會揦喉咯。嗱呢啲啊，佢全部呢啲咪係熟嘅咯。呢啲大蕉，我哋買嗰隻咪就係呢隻蕉咯。哇！你啊，嗰度有個 Lisa， 嗰度。Oh yeah, beautiful。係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度好多啲食㗎。哦，嗰隻佢引嗰隻雀啊！佢引嗰隻雀啊！佢引另外嗰隻雀啊！我哋今日嚟到北邊嘅夏威夷最北嘅，咁啊揸咗1個鐘頭左右到啦，就到嚟呢度啦。咁呢度個浪咧就比起華基傑威
Waikiki 咧就大好多，所以好多人玩埋 Waikiki。呢度 Waikiki 係，佢哋個發音係 Waikiki，但係咧人少好多。我哋琴日嗰度咧就前幾日嗰個好少多人。好多人，因為呢度啲水可以好似過到嚟㗎。係喎，咁我哋擺高啲好啲啊，嗰度。呢度啦，呢度啦。或者再高少少啦。我唔坐喺度㗎啦。呢度啦，呢度。我都唔坐啦。呢度玩。你浸隻水跳水啊嘛？我睇下先。濕晒我條褲大鑊，我估唔到咁大喎，濕晒啊！